嗱，呢一度咧就係中環嘅明星音響啦，已經係 Focal and NAMM 嘅一個專區啦，全線產品咧都可以喺度睇得到嘅喎。當然仲會有今日嘅主角啊 ，Focal Diva Mesa Utopia 啦，價值538000啊！我知啊，除咗有我咁高之外啊，佢仲有呢個房間修正同埋個人化調音功能，好緊張啊！不如快啲去試啦！ What happened to liberty? What's going to take us home? 悠悠長路匆匆山風急鐵路欄，漫過偷泣的眼。喂 Sarah， 今日帶你嚟呢個中環明星音響啊，體驗呢一個538000嘅喇叭系統，有咩感覺先？哇，梗係非常開心啦！人生有咩幾可有機會啊，可以聽到個咁正嘅音響啊！我見到咧 Focal and NAMM 專區仲有對細啲灰色嘅喎，咁嗰對有咩分別啊？嗱，嗰對咧就係 Focal 嘅 Diva Utopia， 咁啊比起呢一個嘅 Diva Mesa Utopia 咧就會細隻少少嘅，讓大家咧喺唔同嘅空間上面都可以有唔同嘅選擇啊！當然啦，大家最好咧就梗係自己上嚟呢個中環嘅明星音響啊，自己親身體驗一下啦。咁啊最好就打個電話嚟預約埋個時間啊，咁就可以試翻一啲你平時試開嘅歌啊嘛。大家記得要把握機會上嚟呢度試聽啦！